位啊！好long Jack，都似拍緊咩？我拍緊呢邊啊，呢邊啊，數字邊呢度。 B 字頭嘅對唔知咩，對個張局啊，真局對啦。哇！你嘛之前呢個好難跳呢好難跳喎呢個，拍唔到喎。嚟到臨尾有個位拍唔到啊！係啊係啊，一條金馬我未拍完嗰你發完啦。個，哇！蘇子寫得好慘啊！喂，點解之前跳得到啊？點解依家又跳唔到嘅咧？係呢個位啦，呢個位跳唔到嘅呢。個位啊，我跳唔到，係啊。喂，跳到喎之前。吓，發揚無地氈阻住晒。啊，佢幫佢墊高佢喎。走開咯！你係俾紙筆鬼，呢度點樣跳 Jackie 阻住晒咯個膝就頭。係咯，唉 Leo 你個屎忽太大啦，阻撚住我。點我又阻住喺邊度啊？你後唉，你真係喺我前面阻住我後邊嗰啲。跳喺度尾啊！哇！Leo 嘅憤怒終於爆咗出嚟啦！舉出大家去。有亂諗名啦！跟住我哋玩第二個。係啊，我哋玩啊玩完一陣間又唔玩。咁算咯，你繼續留喺度。兄弟上，係玩呢個啦，咁啱嘅。你喺邊啊？我仲未入到嚟啊，我入咗啦。The Jungle 隔離嗰個。The Jungle，The Jungle，The Jungle。哦，Pokemon Go。你有過嚟啊？哦，呢個我贏過啦。Jackie 曾經話拍唔到嗰個，有個位。得我拍到啦。好暗啊呢度，好似 Jackie 除咗衫咁樣啊！ Jackie 最後係拍到噶，Jackie 拍唔到啦我底嘅，翻嚟。嗱，呢度死埋，仔，我拍到好喎。似肥點解呢個位係要連錯卡先啊？啊！你哋走咗場，我有七係啊！啊，我哋跳咗頭先嗰個咯。森林喎對張局。係啊，哎呀！點解見唔到你咧？係咪轉咗 checkpoint？唔係啊，我都未死，哦。我蘇咗我前面企喺度咯。我哋喺對 Jungle 隔離嗰個場啊嘛。哦。I see。撕咗啦！黐咗啊你，係。死！入啊！我啱啱咪未跳到啦。喺個場語啦，做乜啫？超住呢個場，咪就係咯，頂住晒咯。頂你個肺咩？仲頂下，好似 Leo 咁樣咯，頂心哇！廢柴月落，你跳啊！我喺你後面喎。蘇子。呢個位，哎，全部喺傻仔嚟嘅娛樂啫。你跳到咩？哎呀，跳到啊！其實行欄杆咪得咯。咪就係啊！啊！我喺你哋後面啊，唔好走啊！咩嚟閪我哋後面？喂 Jackie 你唔係跳唔到，喂，個個炒晒啊！跳踢石，Jackie 要跳石頭頂你個熱落啊！又嘅喎，石頭嗰個位咯，唯一突咗出嚟。嗰嚿礫石啊，好似冇死啊你！又係礫石定石頭嚟咯？你啦，佢拉我啊，蘇子。有冇人識開衰啊？哎呀！我用下 March。妖，又行貓池，係咯。二毛紙嘛，我見魔子，哇，正啊！扯乜嘢啊你？佢話正，話正嘅即刻。好正乜嘢？ Jackie 又喺度懵下懵下咁。咪就係咯。 Jackie 呢啲係咪懵下懵下？係每下每下。哎，明明跳到去北咗喎。我拍完咯係咩？啊！我喺下一個，係啦，不如啦，呢啲簡單。我喺下一個場等緊你哋。成班扮晒魚蝦蟹。喎，我講下啫喎。你做咩出咗嚟嘅熱樂？做乜嘢啊你哋？你哋做咩見到你嘅啫？喎熱樂，喂呢個勁難啊呢個。呢個好玩啊呢呢個勁好玩，但係有邊揸過啊？個。做啊。對 Jungle 隔離啊，係啊，呢個係。隔離再隔離啊係。呢個好撚正，但係好難玩。實係咁啦，娛樂呢。個你一個位跳唔到㗎。跳唔到啊！一直。有咩場嚟㗎？
超好玩喎，我未玩過喎，Jackie 我未玩過。正喎，呢個場超正喎。係咯，你唔係未玩過啊？係啊，大鬼我同 Jackie 都未玩過。跳完咯嚇咁快？喎，係啊，證明唔好玩㗎啦。認真超難玩喎，一開始嗰度咯，彈咗一次之後嗰啲我拍完咯係咩？喎，最後嗰度，唔係最前嗰度。喂，哇！雪嗰啲超難拍喎。係啊，嗰個超難。喂，走開啦！咦，你搞到死咗啊！得睇我條個七路啊！我跳咗佢隔離嗰個而家，跳完嗰個之後，咁得啦，我哋要跟住月落啊。超難喎嗰個而家。係咪城堡啊？係咪城堡啊？好似係城堡咁樣嘅。得啦，我拍完啊嗰個，超難。你問 Jackie 啊？ Jackie，喺你哋班薯仔之中，咦？唉，又話係城堡，城你老寶啊！啊，即係你又食食你老食你老母你啊！咁耐先死，好麻煩咯！呢個場咩啊？你掂到條水柱咪得咯？我掂唔到啊！咁你咪廢咯，咁短㗎呢度。哇，就係短得滯你。打開啊，蘇子識嘅啫。行開啦呢度，我熄咗你先。熄咗佢，我哋咪冇得睇佢死咯。得啦，開翻。哇！呢度喺我前面喎，你肯定我跳完咯呢度走唉，咗喎，逼晒，我跳完咯已經，就係咁啦。逼晒。真係喎，我呢個喺雪山入邊喎。哦，冇雪山㗎喎，你拍緊圖先嗰場啊，七第二頭。個我哋玩緊。嚇，唔係啊嘛？我哋跳完啦嗰個好快嘅啫嗰個，咪就係咯。我鳩鳩你拍咗咁耐，我跳完咯喎，喺雪山啊嘛，我喺浴火山添啦。蘇子搞到跌咗，唉，你係咪都係跌？你搞到鬆開咗個 keyboard 啊我。哇，咁開心！俾人我嘅浴火你點解知我唔加？可以再忍耐啦。啊，呢度我突然間諗翻起咧，呢度嘅點解？呢度。實係咁啦呢我突然度。間諗翻起我哋小學嗰陣時跳繩隊，要翻日東嗰個院嗰個表演，跟住我哋去買 BS 卡。 BS 卡你哋有玩咩？係我哋嗰陣時咧要翻學校啊嘛。你知唔知邊度係智樂啊？邊度嚟？喂，我跳賣卡即係賣 BS 卡買 BS 卡嘅地方咯。BS 卡天堂，咪即係我屋企咯。我成日去喎。係咩？一齊啊嘛。之前成日喺個卡鋪度同人鬥釘，了解。係咩？我喺嗰度同人哋贏咗人哋幾萬分喎。唔乸係啊！ 10蚊我之前咧同娛樂玩咧，我贏咗咯喎！啲 B 嗰 X 你俾晒喂，娛樂啊！娛樂，我贏咗你啱啱嗰場啦，去第二個場啊！係咩？蘇子你知唔知啊？俾晒你，因為我唔需要嗰啲。咦喺對面咯喎，要玩喂，蘇子，講下先，再快啲起啊我！之前咧同娛樂打乒乓波咧，即係話輸咗就俾一張 X 咧，佢俾咗勁多張俾我，係啊。哦！俾咗7、8張 X 俾我。係啊，嗰啲我咪幾想要，我想攞翻金牛咯，金牛好正。 What the fuck？700張 X， 7至8張 X 佢呃到你嘔。戇鳩700張 X，我 O 咗水。我諗緊我有冇咁多 X 添，一副 dep 左右做嗰啲事。嗰啲時我副候真係好唔想要嗰種。又推啦你。嚇！我用咗你講一張40，嚟聽唔係我用下。咗40張 X 嚟起副 dep 喎。金牛喎。金牛啊，OK 啊，呢張。我仲有係張金牛喺度。我係有嗰張咩啊？而蘇子你做咩同我一齊跌啊？我間屋企就係得嗰張射手座嗰張白色我想要成白色版，白色版日版咁解咯。唔係啊，真係白咯，係真係白色啊嘛。係啊，成個獅子都係白色，我都有啦，我係爆解啊！俾豬爆完白色超但人。係呢個唔玩。係我有。唉，真係跳完咯又真係。救命啦！我跳完啦，算啦，你越啦，我見到你跳落街之後啊，跳完咯真係容易。收皮搞完跳咯。完噶嘛。唉，跳完咯，真係容易嘅啫，玩第二個咯。就第係二咯。個啦，傻仔嚟嘅。喂，你有冇嗰個緊機啊？睇下先，隔離嗰個 C 字頭。哦，呢個城堡啊，我拍完啦呢個。又拍完啦你。唔
係，真係拍贏過，好難。呢個點拍㗎？呢個玩個敏感啊，真係你講你死開啊！你知唔知嗰陣時做咩啊 ？Jackie 同我同埋阿 O 喺度拍，我係第一個到，之後冇人到，佢哋拍我嘅心諗佢哋拍到手抽筋，我都係。抽筋，咁嘅啦，拍喎，拍喎，隻手唔斷嘅。哇！你個娛樂啊，係一力機。拍落呢度啊！我哋拍咗幾千次，終於過第一次用大把，係我。喂，只係你。我冇咁多挑戰啊，又要重新跳，我唔跳啦。我係拍過2次咯，贏過。我唔想再跳啦。哎呀！哇！你用哇！佢個路程超遠咯，我唔想再拍咯。哎，拍啦，真係拍邊度啊？我叫我拍喎。嚇！我哋玩嗰隻，哎，不如玩擊退嗰個好唔好啊？呢個衰。我拍緊喎仲。係，我哋出去玩住先，都仲係。啊！黐線，我唔玩啦。娛樂你出去玩。最終都係嗰個。你撳我哋指南針，你撳入邊嗰個。咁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拜。